或者係一種邪淫啊，即係諸如此類呢啲啦，全部嘅嘢啊，即係好色啊呢啲啊，全部都係緣起，唔係本身係咁。點解會倒？點解會邪淫？我哋咪正話講咯，因為有六根，有我哋嘅五蘊，因為有外境，外境就係嗰個六塵。我哋個心同埋我哋個肉身裏邊眼耳鼻舌身，加埋我哋嘅心識，我哋去遇到個境，譬如話點樣可以起到呢樣嘢啊？佢一定有你自己啦，跟住個外境咯。譬如一個男嘅，佢會見到個女嘅，佢見到個女，即係見到個女仔，佢咪分起，佢先至生起咗嗰個境噶嘛。佢如果佢冇咗個女仔，咁佢點生起呢個淫念出嚟？冇㗎，係咪先？佢一定係有個境，佢先至會俾個境有個感受啊嘛。我哋正話剛才我哋話我哋有嗰個色受想行識啊嘛。我哋嘅眼根見到個女仔，嗱，我哋嘅眼見到個女仔啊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就係一個我哋叫做外境或者叫塵。好啦。咁呢個眼能夠去見到佢嘅時候，跟住我哋喺中間係咪有受、想、行啊？啱唔啱啊？咁我哋個感受即係正唔正喎？跟住我哋想點啊？如果你個起嘅感受係一個想去攞佢嘅，跟住你會即係如果你嗰個心地你自己係一個唔好嘅一個念頭，你好容易就生起咗呢種嘅淫念出嚟㗎嘛。係咪？所以話點解有啲女仔俾人強姦啊？咪就係即係遇到一個咁嘅人咯，係嘛？咁佢都要緣㗎，啱唔啱啊？係咯，佢要緣，佢遇到佢咁佢先至會去追逐呢樣嘢㗎嘛。咁所以咧就即係話佢有感受。如果佢個感受見到個女仔，佢都唔中意佢㗎，咁佢會唔會仲想去追佢啊？唔會㗎嘛。咁佢梗係覺得哇正啦咁樣，咁佢咪點啊？想就會去分別，我哋剛才講話執取咯，同分別一樣嘢咯。好啦，咁當你分越來越犀利嘅咯喎，呢個可以有個層次嘅喎。你嬲一個人可以初冇咁嬲下，可能越來越嬲嘅喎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呢個行咧就係喺我哋嘅心識嘅裏邊去進行，包括咗我哋心識同我哋嘅行為，心識同行為嘅配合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生起呢個業啦。當你去做一啲嘅嘢嘅時候，你係咪會生起業啊？係咯。咁大家清唔清楚啊？即係賭同任何一樣嘅嘢佢本身嚟講都唔係固定嘅。譬如你嗰個念善，係咪一生出嚟就善啊？唔係㗎，你點解你會善啊？你有個對象㗎嘛。我見到個婆婆佢依家，哇，好凄涼喺度，咁我點解會生氣啊？又係我嘅根，我眼睛我見到婆婆，咁我可以我嘅心識嘅裏邊，我嘅受想行我可以好多喎，即係好似我上次話我識得一個彈琴嘅一個同學，佢喺呢個理工即係讀呢個設計科啦，又受過高等嘅教育啦。佢同我講話，我見到個婆婆喺街跌喺度，佢話我唔埋去扶起佢，我冇罪嘅，警察唔拉得我嘅。如果佢係一個未受過教育嘅人咧，講呢句説話咧，我都冇。但係已經所謂受到高等教育嘅人，你能夠今日同我講一句説話，係咪好無知啊？係咯。咁所以就話嗱，一個人。呢個所謂嘅心，佢見到景實，唔一定話佢係一個高等教育嘅人，佢一定生起一個善念出嚟㗎。好似而家呢個人，佢受過好高等嘅教育啊，佢見到個婆婆，佢話佢當佢有困難，佢跌喺度嘅呢個時間，我唔扶起佢，佢冇問題。佢有冇生起呢個善念啊？冇啦。
咁但係亦都可以有啲人可能佢冇讀過書嘅喎。你撳咗咁佢好隨意見到，哎呀有個婆婆喺度好凄涼啊！我埋去扶下婆婆，你有乜問題啊？我有乜嘢可以去幫你啊？啱唔啱啊？係啦，即係話同樣一樣嘢，我哋個心見到個景嘅時候，可以每一個人可以根據佢自己個心，而可以生出起唔同嘅一個嘅心識嘅感受出嚟。善惡就喺呢度，唔係一樣嘅。所以點解一個父母生嗰啲仔女出嚟，個個都唔同性格嘅？啊，你有兄弟姊妹，你話你兄弟姊妹係咪個個同你性格？唔係咯，有啲好孝順阿媽，有啲啊又即係有啲父母，阿邊個佢又唔孝順啊，阿邊個佢又好啲啊咁樣，都係佢生出嚟嘅啫嘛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嗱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喺嗰個族弟。即係我哋講緊我哋講呢個真俗二諦，而家講緊呢啲咧就屬於世間法族弟，係啦。咁而家喺嗰個佛教裏邊咧，主要咧都係講咧係幾樣嘢嘅啫。一個就係唯識，唯識宗；一個咧就係般若中論。一個咧就係講如來藏，就講呢三個題目。係最主要都係喺呢三個題目裏邊。唯識咧就佢就分析正話我同你講啊，六根啊、六塵啊、六識啊、18界，佢就講因果法，即係個因果係點嚟嘅啊？咁而般若中論咧就係要。佢就主要就講空義，空義咧就主要就破你對呢個外境啊，對呢個外境外境嗰種嘅執着，或者執個相。當你明白空義嘅時候，所以我哋點解要講空咧？就係當你破咗你對外境嗰個迷惘啊、無明嘅執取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再生起呢個無明。但係一定要喺呢個空義裏邊去講，佢就破嘅。咁如來藏咧，就係講本有，即係本具或者叫本具。佢呢個就講實相。嗱，咁即係我哋個課程裏邊咧，都係講緊呢樣嘢啦。而唯識咧就講緊因果法則。因果法則就包括咗業力。係啊，對呢度仲有冇一啲問題咧？正話有啲同學好好啊，有個同學都問下，即係話究竟嗰啲外境嘅嘢係咪實在嘅咧？嗰個白色係咪一定要生生世世都帶住佢嘅咧？咁而家明白啦，你可以生生世世都帶住佢，你唔跌呢句，我帶住個 USB 係咪先？我唔跌呢句。我插落呢個 mon， 又儲啲嘢落去，跟住掹咗佢玩。我玩完呢一世啦，我又去下個媽咪，又插落去，又儲一啲嘢。如果你個無明冇盡嘅時候咧，你咪越插就越多嘢咯。即係你自己覺醒，就可以令到佢忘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已經係生生世世輪迴咗好多世。所謂前世唔係淨係前一世啊，係好多世。只不過我哋冇神通，我哋冇宿命通，我哋唔知。所以有啲人叻嘅，有啲佢話可以睇到幾多世，但係都唔係話無盡世嗰啲啫，即係有啲可能即係話3、4世啊，有啲咁樣啊。咁但係睇到又點咧？佢仲喺你裏面喎。佢話學完啲嘢冇晒，我話唔會嘅，仲喺裏面。
邊個啊？你話我話即係話而家咁樣都係空，即係又本即係去翻空，又再緣起再出翻嚟啊嘛。哦，如果緣起能夠出翻嚟嘅嘢咧，就證明你未覺咯。所以一念不覺就生三世啊嘛。係啦，即係你要知道咧嗰個嗱，你正話剛才講呢啲咧，就係同嗰個輪迴就有關啦。係啦，嗱，正話咧，即係我哋話前世啊，前世、今生、來生，呢個就係我哋講十二因緣啊嘛。就係我哋佢一開始標籤嘅時候，十二因緣大家記唔記得就係無明啊嘛？無明就係我哋一個對生命無知，即係我哋唔明白嘅。我哋雖然係有身體、有生命嚟到呢個世界，但係我哋唔了解嘅，茫然嘅。所以我上次咪同你講呢個，你記得呢個標題。到我哋講翻如來藏嘅時候，我就同翻你講，你嚟到呢個世界嘅時候，你有冇智慧啊？冇嘅，你有智慧，你唔會無知啦，你唔會輪迴到而家啦，係咪先？啊，咁但係點解佢又話我本具咧？嗰度嗱，咁嗰度咧，我又要留待嗰個題目喺後邊嗰度咧，我會好清晰同大家走去講嘅。咁前世喺邊度嚟嘅咧？前世咧，即係話我哋最初嘅時候，我哋嚟到呢個世界，我哋對呢個世界嘅生命係無知嘅。咁因為我哋對無知嘅時候，我哋而家有咗嗰個，我哋剛才講就話有咗六根。啊，我哋嚟呢個世界，我哋係咪有六根咧？如果我冇六根，我睇唔到嘢，聽唔到嘢，咁我點經驗呢個世界啊？係咪先？我睇到呢個世界，呢個世界邊度嚟㗎？係從我眼咯。有啲人冇，佢都可以經歷。盲啊、聾啊、啞啊。唔係咁啊！佢譬如佢盲眼咧，但係佢都聽到聲音㗎嘛，係咪啊？佢可以觸摸到一啲嘢㗎嘛。譬如我啞嘅咁先啦，咁啊我啞啫，我講唔到嘢啫，但係唔等於我即係佢都仲有基礎。就算好似有一個叫做奇勒海倫啊，嗰個佢直情聾啞盲添咯，好慘啊，係咪啊？但係佢好堅強喎。嗱，咁你可以話哎呀折墮咯，陰公，即係聾啞盲前世梗係造業咯，咁唔係啊，就係因為佢聾啞盲，所以佢能夠好堅強啊，係咪？做咗個偉人啊，啊，佢憑咩？佢憑嗰啲皮膚裏邊個感覺裏邊啊，自己去接觸呢個世界嘅啫，係咪？即係你諗下，即係俾是但係一犯喺我哋嘅身上啊，我哋都好痛苦啦，何況三劑啊，齊晒，你可以你代入佢嗰個感覺，我突然間我眯埋隻眼，我又聽唔到嘢，我又睇唔到嘢，個口又講唔到嘢，就算有人埋嚟摸我都講唔到嘅。我根本完全呢個世界對我嚟講，漆黑一片，寂靜一片，乜嘢都冇嘅。但係佢都能夠好堅強，係咪啊？咁所以話有陣時呢啲所謂苦境嘅嘢，係唔係就係一個折墮咯？佢有業力啦，佢梗係唔好啦，未必㗎。但係好多人睇因果咧，就係咁樣睇。啊，即係點樣係有福報啊，有錢啦，唔使死啦，做個靚老婆啦，仔女又好啦，樣樣都好啦，樣樣都好咁啊！呢個叫就係福報。喺我教嘅因果法則嘅課程裏邊，我唔係咁講。如果咁講係太局限、太膚淺，係啊，但係好多人都係咁樣講啊。好啦，嗱咁呢個前世嘅裏邊就係因為你開始嘅時候，你對生命嘅無知。咁你就有呢個所謂六根同埋個境啊，根境塵裏邊而產生咗。咁無明咧，你就會行啦，即係我哋嗰次講啦，行就有行業。咁喺你個識別裏邊，呢個就係你嘅業識。行業裏邊，即係你跟住一個行為。如此嘅時候，我哋見到一啲嘢，我哋懵閉閉，我哋睇錯一啲嘢，諗錯啲嘢，我哋係咪有一啲錯誤嘅行為啊？錯誤嘅思想觀念會影響行為㗎嘛？咁呢個行為就會入咗我哋嘅業識。我哋剛才講啦，我哋阿賴耶會唔係 delete 過。咁識嘅時候，我哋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有明識㗎啦。
明晰咧就話我哋已經可以成為咗個胎，即係個胎係啦，跟住就錄入。嗱，呢啲都係同大家再重溫㗎啦。喺十二因緣係咪？因最主要嗰個導致就係因為我哋對生命嘅無知，遇到個境而進行咗一啲行為，包括咗我哋嘅思想、我哋嘅觀念。行業係我哋剛才講嘅，包括行為同思想。行為最主要係由思想去導致。如果行為冇思想呢，唔會衍生業力嘅，一定係有咗一個唔正確嘅一個思想先嘅。好啦，咁喺呢個業識嘅裏邊，當你做咗啲嘢嘅時候，呢個業識就幫你儲存咗，即係等於你嗰個 USB。你冇咗個 USB 嘅時候，你死咗嘅時候，即係我都冇做過嘢，你有乜證據啊？係咪先？你個阿賴耶就係證據，但係冇得走㗎啊！所以你就因為有呢個業識，你先至能夠去輪迴啊嘛，你先有你嘅性格啊嘛，係嘛？乜你咁㗎咁啊？即係佢前生就係咁樣啦，累積咗落嚟㗎嘛。佢如果前生都係一個大善人嘅，今世出咗世嘅時候，佢都係會履行佢嗰個善嘅一個識去幫人哋，係咪啊？啊，好啦，咁佢成為胎啦，胎嘅呢個就變咗嗱，呢一個就係所謂前啦。今生咧佢係成個胎，跟住錄入，然後跟住咧就話點啊？佢話觸受愛取有啦，記唔記得啊？啊，咁有嘅時候咧，佢跟住咧又生啦，生完就到老死啦，即係又嚟過咯。就好似我話你揸住個 USB 啊，可唔可以盡啊？你能夠轉到呢個咪盡咯。你個 USB 裏邊仍然都係有呢樣嘢㗎，冇得盡啊！我唔理你去邊度啊，即係你話你去邊度啊？我可能落三惡道，可能人道，可能天道，你都玩過好多次。可能我哋都升過天嘅，可能我哋都做過畜生嘅，我哋唔知啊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即係話佢冇一個定嘅，即係佢嘅業會盡嘅，個業報啊，善報有冇盡啊？有，所以個天道都會盡咯。咁惡業會唔會盡啊？都會盡噶嘛。我爭你錢啫，我還咗唔得㗎，生生世世佢都爭我錢，好唔公平啫，係咪先？我犯咗罪，你捉我坐監唔得㗎，生生世世都要坐監㗎，咁好唔公平㗎嘛？係咪先？你賞罰都係有一個期㗎嘛，係咯。咁所以我哋可以轉咯。一個惡人可以變善人，善人可以變惡人，係爭佢嘅緣，啱唔啱啊？有啲人好好人㗎，俾人揾得笨多，以後都唔幫人，係嘛？都有呢啲人㗎嘛，係咯，啊，好啦，咁呢一度咧就同大家去都同大家去溫習翻一啲好基礎嘅嘢啦，因為有啲新嚟嘅同學，咁我已經係盡量將一啲我希望能夠呢個課程喺今年嘅裏邊咧，即係大家打翻好個底咯。因為大家初就喺嗰個崇真寺啦，即係有啲啦就嚟聽啦，咁有啲咧就已經係都多年啦，好似阿顯明啦，即係佢好早期啦，咁雪師姐啊呢啲，咁佢哋都已經係好早期啦。阿淑卿啦，阿淑卿又係好早期啦，呢啲護法嚟㗎。咁我哋能夠呢個講座能夠得到一路進行，雖然人唔係多，但係都係感謝嘅，即係都感恩感謝啲護法即係對呢個講座不離不棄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呢個講座都可能我諗都會取消。即係有人去出席，有人聽呢個講座先可以進行。冇人聽嘅時候，呢個講座係點進行咧？咁我又唔介意話有幾多人。冇乜所謂，在我嚟講，你100人、1000人、1個人，甚至冇人，我都係咁講過㗎。喺我個講座裏邊，即係我試過開一個講座裏邊，又係整個白板，我喺度講啦。咁跟住門口有啲人行過，呢個老師做乜咧？因為我傻㗎喎，係咪先？而家個你想速咯。係啊。咁我都係咁樣講嘅。而家。即係我定咗嗰個，因為我有陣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道原來嗰日突然間有啲同修嚟唔到，雖然少，我以為咁今日都有2-3個嚟啩，咁點知咧就嗰日就真係
有好多係突然間係有事啊咁樣咁但係我都照開即係都係咁樣，好似而家咁 set 咗架機喺度咁就錄影等我哋去睇翻咁好啦，咁大家俾你哋一個休息下啦，同埋跟住一個發問。